少女總係會有好多心事，喺唔同時間，我成日都唔知道究竟 yes or no。就好似而家呢一個 moment， 我就問究竟其實我係咪一個靚女呢？我梗係覺得我自己好靚㗎啦，不過究竟人哋又點睇我呢？話俾我聽，喺人哋嘅心目中，究竟我係咪一個靚女？我知道呢個答案其實真係好難可以知道嘅，唔緊要，我誠心啲問，我係咪一個靚女？俾一個答案我。我真係好明白靚呢一樣嘢，